好啦，跟住到2023年嘅第一題啦。咁2023年第一題咧就講咧排呢一堆嘢嘅 diameter 嘅大細啦。咁就 in descending order。咁有 Milky Way 啦，跟住 local group of galaxy 啦，跟住就cluster of star 啦。咁咧之前都講過啦，cluster 就係一堆咁解啦。咁咧一堆星咧就應該細過個銀河系嘅。呢一個係銀河系啦，咁一堆星就細過個銀河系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排到係首先係一啦，跟住就到三啦，因為係一個 descending order 啊嘛。咁好啦，然之後呢個咧係 local group of galaxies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嘅本星系群啦。咁呢個本星系群咧，佢呢個 galaxies 就係講有一堆咁一堆嘅 galaxy 啦，咁解啦。咁咧呢一個 Galaxy 咧就係有一堆銀河系咁大喎，咁就一定大過銀河系啦。咁所以咧佢應該會係最大嘅，咁就二一三我哋對比翻就應該係 B 啦。